呢個咧就係老師嚟嘅，佢對金錢極之冇安全感，所以咧佢就係不斷儲錢，唔捨得使錢。咁佢儲埋啲錢咧，唔捨得花啦，佢就成日好驚冇錢。佢咧一直都以為呢個係佢嘅性格，天生孤寒。佢真係佢話2蚊佢都會計㗎。佢唔係淨係孤寒人哋，佢又孤寒自己。咁但係嗰個安全感有時候係你知道係非理性，佢亦都唔夠膽投資啦，因為投資係有風險㗎嘛。其實一開初佢嚟嘅就唔係因為金錢嘅課題。咁然後咧，我哋開始進入佢嘅潛意識去處理嘅時候咧，好有趣地發現咧，其實佢嗰個缺乏感同不安全感咧，就係來源於佢媽媽嘅。佢同媽媽之間個矛盾喺金錢上面突顯。所以錢就成為咗佢嗰個關鍵點啦。因為佢10幾歲中學嘅時候咧，同佢媽媽鬧不和咧，佢阿媽咧係 cut 咗佢經濟 support。10幾歲開始咁，佢係進入咗一個咧係要為生存而掙扎嘅一個狀態嘅。所以喺佢個潛意識信念入邊咧，呢個世界就係佢要自己幫自己，冇人會幫到佢。咁好啦，呢個問題其實係要翻返去當時咁嘅環境，令到佢產生好深嘅傷害、不安全感，令到佢覺得其實唯一可靠嘅就係自己同埋嗰個錢。咁 even 佢結咗婚之後，佢都冇辦法同佢老公可以 share 到佢哋嘅錢財啊，亦都冇辦法做到一啲好長遠嘅計劃，因為兩個人打唔開嗰個界線。咁處理咗佢同媽媽關係啦，同爸爸嘅關係咧，就慢慢開始咧。佢肯使錢，依家咧開始對自己有益，佢幫到自己嘅時候，佢好願意去使錢喺自己身上。佢都嚟呢度上咗堂年幾㗎，上咗唔少課堂。佢話咧，以前嘅佢咧，佢一定好小心唔會俾錢，係啦。咁第二仲有一個好大嘅跨越咧，佢係使錢請咗阿爸阿媽去日本旅行，其實係使咗好大筆錢。喺以前嘅佢嚟講係2蚊都唔捨得使嘅，雖然係一個好大嘅跨越，而且佢係使得開心喎。